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立 Fin 啊，歡迎玩一個 G-Gem 永恆啊！咁啊，今日有好多嘢發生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今條片係要講關於 Zeta 嘅蛋詞啊，同埋會同大家實測下70抽究竟會中幾多，仲有唔好唔記得睇到最尾，因為會有福利俾大家。咁所以我哋唔好諗咁多啊，我哋入 game 先啊！好啦，我哋入 game 啦，咁啊大家都喺度問，究竟今次我又會唔會轉身呢？其實原本啊，即使係而家玩咗嗰個本 AC 呢，我都諗住抽啊，因為我諗住 Zeta 佢嗰把大劍或者西瓜兵冇理由唔係一擊必殺啩，但係點知我一打開，我睇有啲咩詞啊，完全係冇一擊必殺。即係如果你講一擊必殺嘅話，你覺得呢部機放大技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入詞啊！即係 Zeta 可以放西瓜兵、放大劍啊，閃光放閃光刀啊，跟住然後神高石破天驚拳啊，跟住 double 把大劍啊，但係佢唔包咁，所以呢，即使咧今次其實 Zeta 呢部機呢，如果要講勁唔勁係勁嘅，係真係勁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原本有永恆號，跟住然後特製嗰隊根本就放唔到入隊啊，暫時係唔關事啊。咁所以呢，就我今次本身大將呢，就唔會抽噶啦，咁但係同大家睇下究竟呢部機值唔值得抽呢？咁我覺得值得抽嘅。咁今次大將呢，限定詞裏邊就一定係部 Zeta 噶啦，最勁之武裝呢，唔使講啊，講真一定係招 EX 嘅啊，4格，跟住然後本身已經一呢嘅時候係5900，而家突爆5呢之後有人7080啊，我哋有台阿 Wilson 今日睇佢抽100抽黐孖筋，直接突3。即係今日，如果大家刷手抽嘅話呢，而家我哋係有22000石，你係啱新入嘅玩家，或者係你想開個細象玩呢，你係有機會可以突爆嘅。除非你係重貨啦，你次次可以抽晒多少少，或者係覺得啊真係入到隊先可以嘅，咁你又可以開下啲新象玩下啦。始終都係冇乜好多關玩，嗰個進度又唔係話好需要。因為嗰啲強襲啊嗰啲又會復刻噶嘛，咁啊大家可以即係中意玩下小號嘅，咁你開個小號玩咯，橫掂你開多幾個 account 綁定就得噶啦。咁呢部 Zeta 呢就真係勁啊，特別係呢一招啦，本身絕對命中啦，跟住然後多 HP 越高呢，武裝 power 就越高啦，即係最緊要呢就係加美由嗱臨呢去超強氣，跟住然後呢就爆大家，咁呢個就最好噶啦。咁機體能力呢都勁嘅，咁啊第一招就係自身攻力加15%。然後迴避率咧又加5%，然後當 HP 75% 以上嘅時候咧，功力又再加到20%，咁所以基本上就係你 Zeta keep 住高血，然後就打到好高攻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好勁嘅位。跟住加美由呢，今次大獎嚟啊！佢個角色呢，雖然佢嘅射擊值同埋格鬥值呢都係喺600以下，其實講真600以下真係唔算高，但係佢個覺醒值係大癲嘅，係970真係超級高，所以都有啲觀眾話唔鬼佢真係癲咗。而家呢，我哋見到嗰啲武裝通常因為 HP 越高啊，就攻擊越高，或者係越遠距離呢就會越高攻。咁難保有一日呢，就可能係某一啲值呢越高呢就越高攻。即係譬如我哋以前玩 G 真就知啊，用開浮游炮呢，一定係覺醒值越高呢就越高攻啊。咁如果有一日就係覺醒值越高，咁呢個攻擊就越高嘅話呢，咁你擺加油落去呢，基本上就屈機噶啦，就真係癲嘅就係。咁如果我哋睇下角色技能喎，咁第一招係高速啦，令到佢喺任何地形可以行到一格啦，咁我可以快啲接近到人打人哋啦。然後佢有爆擊增幅呢，係有 level 5嘅，即係佢打 critical 係好高嘅可以。咁佢嗰一招，然後加 critical 嘅話，再加埋 left 依樣 left 嗰樣呢，基本上係癲嘅。今日我哋再睇有台，唔知打邊部機。但係一擊用招 EX 技滿突 Zeta 已經係29萬，真係黐孖筋。即係講真，下次抽卡呢，我揾佢幫我抽啊。咁我睇下能力啦，第一個就係造成的損傷提升 level 4，咁啊就係自身造成嘅損傷提高20%，咁即係加攻啦。咁另一個新人類 level 5啦，就係提升呢個覺醒值同反應力啦。咁啊覺醒值再加25%，咁所以見到而家900幾咧，就係咁樣加埋啊，即係癲癲地啊！咁啊，反應值咧就係迴避啦。咁然後 EX 角色能力咧就係奧鋼踢啦，咁啊就係對敵方咧就打多15% 傷啦，然後自己受到嘅傷害就減15% 啦。咁啊呢啲技咁目的咧都係 keep 住加美由高血，然後就可以越嚟越高攻咁樣啦。唯一美中不足咧就係佢得一個 step 啫，即係佢只可以行2步，好似基拉啊、馬莎啊同埋薩那咧可以行3 step 啊，最多行2 step 啫，但係夠高攻嘅話就已經屈機啦，係啦，即係擺喺中間跟住秒嘅基本上 OK。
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Zeta， 第二個呢就係 D.O。咁我首先睇一睇啦，佢嗰啲技啦，咁啊最主要就係睇呢啲黃色啦，佢有啲咩用嘅呢？咁呢啲黃色技嘅話呢，就係俾敵方呢遭受特殊武裝攻擊嘅時候，受到損傷提高25% 嘅，nerf 人哋防噶啦，幫特殊武裝攻擊嗰度，幫浮游炮啊嗰啲成。咁第二招呢就係 E.X 技啦，咁 E.X 技呢就係雷射武裝攻擊時，nerf 人哋，令到人哋受到嘅損傷呢提高35% 嘅。咁印象中風鈴都係呢一招技啦，即係嗰個嘅效果都係。咁佢嗰個距離去到有4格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咁但係又唔會叫好遠，但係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跟住然後就睇下佢啲能力啦。戰意條件，攻擊力、防禦力提升3。OK， 呢一招技咧就係當自己係喺超強勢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令到哇自己加攻同埋加防可以提升10%喎，都幾好喎呢個。咁我可以睇到咧嚟緊之後嘅機咧都會有呢啲咁嘅技啦，因為之前係冇呢一招技啊嘛，係嘛？咁要睇斯諾哥啦，斯諾哥咧啲覺醒值咧都高啊，795啊。咁但係如果對比加美油嘅話咧，咁但係佢係可以支援2次嘅呢個斯諾哥。OK，咁我睇下角色技能啦。咁第一招射程真風，咁啊4格變5格啦，啲技可以跟住直接爆 MP， 咁即係你自己嗰個人開嗰個技。哇，好好喎，正喎，即係你一開波，你用佢斯諾哥招技，你已經可以觸發到呢個條件，跟住就令自己攻防加10% 喎，可以。攞7000零嘅話，跟住然後加10%，即係7700啊，跟住然後呢一邊8000到，即係一開波已經可以有。哇！你斯諾哥開呢一招，開佢個招技，直接 MP 上升，跟住然後就已經搭到 D.O 個招技。OK， 跟住然後就已經可以幫手打啦。跟住然後佢本身嘅能力呢，就係支援型類型啦。以上嘅機體就會加佢嘅支援攻擊啊、反擊啊、自身攻擊提升20%。啊，咁啊幾好啊！呢個都即係加攻。好似係呢一招嘅，呢一招係第一個人有係嘛？我記得好似官方寫呢一個好似係第一個角色有嘅嘢。咁然後新人類啦，同阿加美油一樣啦，不過佢只係 level 4啦，咁又加角色值啊同埋反應值啦。咁然後呢，佢就係泰坦斯，咁啊一樣啊，呢啲都係。咁啊呢個 tag 咧令到佢可以多一次啦，咁樣 total 可以幫大家支援反擊同埋支援攻擊呢，就2次嘅加埋 OK。咁啊 D.O 呢個都唔錯，但係相比之下呢，就一定係 Zeta 係大獎噶啦，唔使諗噶啦，因為部艦呢，雖然部艦佢腦波傳導嗰個 tag 呢係非常之好，你見到基本上呢，其實 UC 所有機係適用嘅。因為基本上你全部 NT 嘅人呢，都係一定關腦波傳導嘅事㗎啦，邊個 NT 唔係嘅啫？除咗有機會海殺喺部機呢，係唔會有嘅，因為去到嗰個時代嘅機體係已經唔會用 NT 骨啊嗰啲係禁咗㗎啦嘛，獨角獸之後已經係禁咗啦嘛，去到 NT 嗰度，咁所以後邊嘅科技呢，就係純科技發展啦，都係會有浮游導彈，但係就話用新人類嗰個奇蹟嗰方面嘅嘢呢，就冇咗，嗰個精神嗰樣就少咗。咁但係你去到 UC 或者 NT 前嗰堆呢，就基本上都 high 中㗎啦，都會即係之後出 high new 啊、夜恩啊嗰啲唔使諗啊，獨角獸嗰啲全部都中㗎啦呢個詞。咁但係呢，佢呢部艦就只係25% 啫，就相比上次永恆號嗰個30% 呢，就冇咁高咯。咁但係佢係食中 UC 大部分嘅機㗎啦，即係接近全部主角機呢都 high 得中㗎啦。咁好啦，嚟到而家呢個位呢，就同大家抽下啦。咁如果抽得好嘅話，呢個獎都送俾大家啦嚇。但係如果無端一出咗個3特 Zeta 呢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我一定係自己 keep 噶啦。講真，呢啲咁開心嘅嘢，梗係留翻俾自己噶啦。咁但係呢，今朝其實呢，我手痕呢喺另一部 iPad 嗰度刷咗個獎呢，都唔錯嘅。咁啊，最尾 show 俾大家睇，咁啊嗰個就送俾大家一定。咁而家呢一度抽到冇3特嘅話，就送俾大家啦，都抽得唔錯都 OK 啦嚇。咁我哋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有冇機會我用咗我個新帳啊，1個禮拜時間由呢個非洲行翻去歐洲，今次有冇機會呢？啊！第一抽，哇！阿寶講嘢，但係好似冇乜機喎，冇彩邊，冇啦，多金啫應該係。唉，冇機會變，冇啊嘛？嘿，有機會變喎！呢個應該係天人男，係啊 ，Lumalia， 瑪利娜，
OK，第一個10抽都叫有嘢啊，咁啊，唉唔知啊，我自己個獎我唔敢抽啊，講真，即係等翻之後啱踢嗰啲先啦，或者真係自己好中意先啦。Setter 又未話好中意咯，乜都冇。大家可以參考下究竟，如果你用你儲咗嗰堆石去抽會貼，哎，有火光會馬西啊！佢阿寶冇啦，又冇彩邊，嘥氣，又歪炮，唉！大家咧，如果手癮想抽咧，你可以試下啊，開個新 AC 抽，跟住就會說服到自己唔好抽啦。你睇下，哇，40抽好嘢，啊40抽中1咋我而家。都係冇彩邊嘅，而家講咁多嘢都係廢嘅，垃圾阿寶啊，搞到競爭阿寶而家食屎阿寶啊！有冇機啊？啊，識下玩邊有冇啊？啊，有個彩邊啊，終於到哇！呢度唔爆嘅，要自己射出嚟嘅。咩咩炮咧？唉，限定詞真係笑話，講真，哇，笑到癲，黐線！我完全見到我上次嗰個影子，哇，好彩冇擺啊，一粒都冇擺俾佢，真係明知啊！哇！好啊，終極大結局啦！咁啊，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另外嗰個獎先，送出嗰個獎俾大家。好啦，咁入到呢個新 AC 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今日究竟好快咁抽咗啲咩？就係抽一部 Setter、2部 DO 同埋支援人員艦都抽到啊！咁所以呢，其實呢一個做起支獎呢都唔錯啊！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咁啊俾大家啦，咁我就 keep 喺度睇下有冇人有留言啦。有嘅話，咁我就盡快送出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想自己刷啊抽嗰啲，其實基本上你係咁刷手抽都係一種舒壓嚟嘅。係啲警世話俾自己聽，千祈唔好，千祈唔好抽。咁啊，呢個帳號咧就送俾大家啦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我大將而家新嗰個大將特製嗰個將唔抽咧，真係明智啊。咁啊，大家中意抽就抽。唔中意抽就唔好抽，但係抽之前呢，睇下我條片就有定心理準備啦。咁啊，立 Fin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唉，好彩冇行去非洲啫，如果唔係又要重新轉身啊！拜。